大家好啊！早幾日咧，我就淘咗呢一個咖啡磨豆機嘅吹氣裝置。究竟呢一個百零蚊嘅東西安裝嘅時候有冇咩要留意呢？有冇效果呢？睇落就知啦。咁其實佢就係一個好簡單嘅一個蓋啦。咁然後有一個軟嘅橡膠咁樣嘅一個吹氣東西。咁我用緊嘅係 WPM CD17N 嘅磨豆機啦。咁佢呢就有一個紅色嘅安全針喺呢一度嘅。原裝嗰個豆倉 lock 咗落去之後，咁條針就會壓咗落去啦。咁樣部咖啡機先至可以轉嘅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其實就 cut 咗電嘅。咁好明顯啦，呢啲 OEM 或者即係雜牌嘅東西就唔會有相對應嘅扣位啦。咁所以呢，都有得搞嘅。就首先咧，將呢個上面嘅磨部分拆出嚟先。咁然後就會見到咧，呢個位呢就係相對應有個安全針啦。咁我自己嘅做法呢，就係揾一啲尖嘅嘢呢，將支針壓落去，然後稍微移一移位咁樣啦。咁佢就會棘咗喺入邊㗎。咁唔需要擔心嘅。如果之後覺得唔中意啊，或者想換翻原裝呢，其實即係將佢推返落去，又移一移位，移翻正中間呢，佢又可以彈翻上嚟。咁因為我之前整過，就而家就唔再做多一次啦。咁安裝呢個吹氣東西就相當簡單啦，純粹係凹落去嘅啫。咁我自己呢，就鍾意再幫佢加一個繩結，咁就索實佢，感覺好啲啦。咁始終呢個都唔係即係原裝嘅部件啦，咁所以佢係能夠吹到一啲殘粉出嚟嘅。咁但係其實機器入邊可能都有好多虛位啊，嗰樣嘢呢。咁如果嘗試吹嘅時候，我下邊擺隻手喺度 feel 下啦，有乜撳嘅時候呢，其實嗰個出風就唔係相當多嘅。咁但係都有少少效果嘅，或者我磨一次豆嚟睇下個效果點樣。咁我自己就好少用個豆倉嚟儲豆嘅，每次都係磅完豆之後呢，就用幾多就倒幾多落去。咁而家首先就出咗一個 shot 先啦。好啦，咁究竟呢個吹氣可以吹到幾多粉出嚟呢？係咪應該磅下呢？我嚟試下啦，反正個磅喺隔離。而家歸零咗啦。咁目測呢就係出咗少量嘅粉嘅啫，睇下磅唔磅到個分別。出到嚟係0.3 gram 嘅，即係呢個裝置呢就吹到0.3 gram 嘅殘粉出嚟。好，咁今日嘅想講嘅就係咁多啦。可能大家有用緊17N 嘅其他朋友都會想會對呢個裝置有啲興趣啊。究竟裝唔裝到呢？fit 唔 fit 位呢？有冇用呢？咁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啦〜